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我頻道。睇片之前麻煩大家幫手撳個 like 先，多謝。咁啊，香港都有好食嘅嘢嘅，但係佢呢度啲蝦米咧硬咗啲啫，佢冇浸啊，佢啲蝦米啲甜味仲喺裏邊，佢應該浸下啲蝦米。佢嗰個花姜雞精神先粉，佢好多雞俾我哋，嚇，好鬼大碟啊啲雞。啊，啲味啱啱好，雞先。哇！啲雞都好食喎。啊！嗰次我海港城食個魚冚喺度，炸嗰啲嘢。海港城啊，有啲金箔雪糕食10蚊一個。海港城整整整水。如果自己養啲白鴿咁啊，買間屋或者租間屋，有個花園嘅，養一籠養白鴿，蒸魚又嚟啦。嚇！欖角蒸鯇魚，哇，好靚，幾大碟雞。你太瘦，你要攞啲油浸下，食多啲，慢慢食。你個人如果你瞓得唔好咧，你唔一瞓覺就好攰。你有冇試過幾粒核桃、香蕉每日食，好瞓啲啊？啊，我知，幾粒核桃加香蕉啊！嗱，俾呢個阿妹咧，呢個冇骨嘅，呢個冇骨，俾個魚腩佢。啊，係咯，係得俾佢。嗱，呢嚿都冇乜骨，慢慢咧淋啲。我啊中意呢啲欖角呢啲淋啲汁喺度，正，好味好味，正。以前成日去啊，係啊，我發現你好慣住香港，啊啲鯇魚好味啊，好滑，佢蒸個火爐啱啱好。係啊，好靚啊，蒸得嚿魚，滑呢啲，啊靚到滑呢啲。海雲大廈上面有個天棚啊。係啊，嗰個天棚，我都唔知上過幾多次。係嘛？咁你嗰陣住邊度？咁你要搭車去。
嗰幾條街啊，德國街啊，阿龍街桂林啊，福華福同佢熟晒，南昌嗰啲熟晒我。我好熟啊！點解我咁熟咧？因為我做首飾啊嘛，我成日去嗰度攞嗰啲珠仔啊，成日喺度行嚟行去，買嗰啲服裝配料啊，我做婚紗，我設計啲婚紗，係啊，啲婚紗布料啊，lace 啊，玩具街係啊，成日喺度行嚟行去。我去嗰度揀布料，揀 lace，係啊，珠仔。嗰度最多啲服裝配件。哇！嚿魚好食到咩咁？真係好嘢！呢嚿魚同埋啲沙姜雞陳村粉嗬。你個仔係咪肥仔啊？嚇咁搞笑！啊，哦，仔而家住貓多啲。乜廟街有大閘蟹食㗎？喺邊度嚟㗎？佢咪有個東坡啊？荃灣係啊，荃灣好多好嘢食啫。你知唔知依家去嗰啲好多啲 plaza 啊啲咩商場，有啲咧甚至喺工廠區嘅，整好多啲食肆啫，好有特色嘅啲食肆。如果佢冇特色，佢啊好難做生意。係，佢要突圍而出。工廠區根本做得冇乜商業，而家工廠都係整啲銀行啊，整嗰啲supermarket嗰啲成本啊，我喺香港特別係，因為喺工廠區搞唔掂啊嘛，咁佢要做呢啲嘢。啲茶又好香喎，呢啲普洱啲雞都食得下，唔好不俾我夠佢睇。佢啲雞其實俾一半都夠，跟住將啲雞切細粒啲。係啊，嗰個魚好流，係啊，好流。佢靚咁就整得好味。你個女飽啦。呢啲時候你要去旅行咧，慳到不得了，攞啲飼料啊嗰啲咁嘅嘢。啲月費咁貴，你食講點啊？咁鬼妹仔係咁啦，百幾樣。鬼妹仔係食薯條，係啊。可樂、薯條，佢啊好開心啊！你食得。點解美國人會嚟啊？因為咧，美國人食嗰啲糖咧係粟米糖啊，原來，即係如果食蔗糖冇咁易肥啊。嚇？嗰啲蝦米好硬啊嘛，佢冇浸啊嘛，佢應該浸埋嚟，但係啲蝦米好靚喎，好甜。佢呢隻蝦米靚，好似食到，即係好似食到嗰啲蝦米咁甜。佢
佢中意粉絲，佢中意啲薑，蒸魚啊啲薑。喂，香港有啲打冷啊啲鋪頭啲嘢好食啊，不過我喺度冇食過，香港食過，係嘛？咁個福州唔係正統嘅，唔係喎，我識有啲福州人整啲福州嘢好食嘅喎。啊，好鬼專業嘅喎，煮個粉都幾樣嘢配落去。你咪話呢啲蒸陳蒸粉又好流啊，好多油啊，定鴨鴨㗎。哇！我啲雞唔食啦，我呢排都飲咗好多雞湯，所以咁肥。菜啊最緊要，啲菜貨你嚟講啊太老啊。咁你去街唔會菜食？我有個 friend 啊，去街唔食菜，唔知咩原因。佢喺屋企煮菜食，唔知話洗唔乾淨啊定農藥定乜鬼嘢？四兩下算啊？咁佢啲農藥又冇浸冇剩啊？咁啊實洗唔乾。唉，我唔係啊，我日日都要食菜。我懷疑係你自己以前做嗰間嘢零舍肥流啫嘛。係會唔會因為有你喺度肥流？你日日都近條。個個學你咁求其咩？唔係嘅，有啲老闆好重視。咩話？倒少少水，攪勻佢啊！倒啲熱水落去啊！漿糊就粉水。啊，蛋孝順啊！平時人蒲頭啊，媽媽節就蒲下頭。呢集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，好多謝大家睇晒我條片。如果中意我頻道嘅朋友，記得多啲點讚，多啲訂閱，多啲留言，多謝晒，下集見，拜拜。